間匆匆，預科1年幾嘅時間已經過咗啦。我哋回想起喺課室嬉戲温書嘅日子，好似就係琴日發生一樣。但係我哋離別在即啦。今日藉住呢個畢業典禮，我哋要感激我哋嘅父母同埋老師，就係因為佢哋嘅支持同埋佢哋嘅關懷，我哋先可以一直堅持到依家。無論係遇到咩困難都好，我哋都冇放棄過。我謹代表全部嘅畢業學生對老師同埋父母致以最高嘅敬意，希望各位前程似錦。
文藝節目嚟到呢度就圓滿結束啦，十分感謝各位嘅嚟臨。我哋喺呢度祝願各位畢業生前程錦繡，願望成真。最後請各位主禮嘉賓上台，同我哋嘅畢業生拍大合照。